好啦，呢一條就係咁嘅，要揾 beta。咁你見到有兩條 equation， 第一條咧就係 alpha 除七等於七除 beta。第二條咧就牽涉到有啲 log 嘅 function 喺度，睇清楚係 log beta 個 base 係 alpha， 再加 log alpha 個 base 係 beta， 等於 log beta base 七，然後二次方。嗱，咁呢度難嘅地方就係一條有 log， 一條就冇 log。咁所以你要做嘅咧就係盡量令到兩條 equation 都有 log 或者沒有 log， 令到你方便咧去做一啲嘅化簡嘅。當然有同學咧都會嘗試用翻最傳統嘅方法，就係執 alpha 做 subject， 然後代翻落去第二條色度。咁呢個方法雖然係最終都會做到，但係會非常之嘅麻煩，因為個 base 咧會牽涉到除數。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用呢個方法考慮。咁我哋新嘅入手方法會係點咧？咁我哋先會考慮 equation one 先。在 equation 1我們知道 alpha 除以7等於7 over beta， alpha 就是49 over beta。 如果你做到這一步就停手立刻塞去第二條式，那就會是非常之煩。我們會是加了一個動作，就是嘗試兩邊都 take 回 log base 7。 為什麼會選 log base 7呢？這樣因為你見到在 equation 2嗰度咧，有一個嘅 log base 7喺度，所以就 log alpha base 7等於 log 49 over beta base 7啦。然後我哋就睇啦 ，log alpha base 7等於 log 49 base 7減 log beta base 7。用翻個 log property 啦，log m over n 等於 log m 減 log n 啦。當然任何 base 都 work 噶啦。下一步啦 ，log alpha base 7冇變 ，log 49 base 7咧，即係問緊七嘅幾多次方係49，就係二啦。嗱，咁呢條我哋就叫做 equation three 先，呢條我哋叫 equation three。然後啦，我哋再翻去 equation two 再望一望啦。equation two 做啲乜嘢咧？就係 log beta base alpha 加 log alpha base beta 等於 log beta square base 七。你見到個 base 幾肉酸都好啦，你都可以用 change of base 嘅技術咧，將佢轉做你心目中想要嘅 base 嘅，就係變成 log beta 擺份子，然後呢個 log alpha 擺份母，個 base 嗰個數值就擺份母。而今次個 base 好明顯啦，你就會揀七啦，因為喺 equation one 同埋Equation 2右手邊啲舊咧都係 base 7出現嘅，然後就係其他照寫加 log alpha base beta 咧就寫做 log alpha over log beta， 同樣道理個 base 係任你揀嘅，我呢度都揀個7啦。右邊我哋見到將呢個二次方咧可以搬前嚟嘅，呢個二次方可以搬前嚟，變咗二。log beta base 七，咁我哋呢条叫 equation four。好啦，我哋细心留意下 equation three 同 equation four 啦。我用黄色 highlight 住 log alpha base 七，我用蓝色 highlight 住 log beta base 七。我哋可以咁样做嘅 ，let x 等於 log alpha base 7，即是黃色那個 y 呢就是 log beta base 7，即是藍色那個，那就會變成
兩條 equation 啦，就變咗係 x 等於二減 y。第二條式啦 ，x over 啊 y over x 加 x over y 就會等於二乘翻 y 啦。咁呢度咧就有兩條新嘅 equation，equation three 同埋 equation four 啦。咁喺呢個時候你做 substitution 咧就會舒服啲啦。Sub 3 into 4 你就會得到 y over 2 減 y 加2減 y over y 等於2乘 y 啦，你會見到有條 fractional equation 出現咗啦。闊實啲，分子分母先，如果分子分母多過一個 term 咧，你要加括號括實佢。跟住通分母嘅方法，一條長分數先，分母乘埋啦，或者攞佢嘅 LCM 啦，分子啦打對角咁樣乘啦。如果你係分母直接乘埋嘅話，分子就打對角咁乘啦，就變咗 y square 加括弧二減 y bracket square 等於二 y。未做完嘅，因為你依家要處理嘅就係呢條 equation 啦。將成個分母搬過去隔離乘，將成個分母搬去隔離乘，右邊就變咗二 y square 啦。本身呢度有一個 y， 乘埋呢一個 y， 夾埋就係 y square 啦。而個分子咧，你可以拆括號化簡。變咗 y 二次加四減四 y 加 y 二次，嗱好多同學咧都冇咗負四 y 嘅，留心啊嚇，記得加翻呢個負四 y。呢度係用緊公式 a 減 b bracket square， 即係 a square 減二 ab 再加 b square， 然後就拆括好啦，乘入去啦，右手邊呢度。就會變成是 4y square 減 2y 三次方，而另一邊就變成是 2y square 減 4y 加4。嗱，見到 cubic equation， 你不需要驚慌嘅，用翻以往摩亞伯破利諾米學嘅技術處理就可以噶啦。搬曬向一邊先 ，2y 三次減 2y 二次。嗱，呢個減 2y 二次點嚟嘅咧？兩個減右邊的四個，重複一次，兩個減右邊的四個就負二個，跟住減四 y 加四等於零。你發現到啦，可以全式隨意嘅，每一個 term 都隨意啦，因為雙數，右邊都係啦，零隨意都係啦。咁咧就會得到咧 y 三次減 y 二次減二 y。加二等於零。y 三次減 y 二次減二 y 加二等於零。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繼續係睇下點樣做落去啦。我哋就可以咧係抽 common factor 喎。望下頭兩嚿，我哋抽 y square 出嚟，紅色呢度，好啦，藍色呢度又點咧？嗱，你希望做到個 y 減一出嚟，所以啦，你就會抽負二。因此你見到啲 cubic equation， 就算你唔用呢個嘅 factor method 去試咧，你有時發現到啲題目相對容易做嘅咧，抽 common factor 都幫到手嘅。跟住變咗 y 減一乘翻 y square 減二等於零 ，y 等於一，或者 y 咧會等於正開方二，
或者 y 咧等於負開方二，嗱有三個答案嘅嚇。當然咧，有同學話：，點解嘅咁樣樣？其實就唔好難理解嘅啫。中間咧，你可以加多行嘅。有同學咧，佢中意寫多行就係 y 減一等於零，或者 y square 減二等於零，咁啊當然冇問題啦嚇。即係用翻傳統嗰個嘅 factor method 去做，係咪？好啦，跟住啦，我哋要揾嘅目標咧，記住係 beta 喎，所以寫翻啦 ，log beta base 七係一，或者 log beta base 七係開方二，或者 log beta base 七係負開方二，有呢三個可能性。所以 beta 咧就會係七嘅一次方，或者 beta 咧係七嘅開方二次方。第三個啦 ，beta 咧就係七嘅負開方二次方。咁你唔需要撳散佢噶啦 ，beta 呢個係七啦，或者 beta 咧就係七嘅開二次方。仲有第三個嘅 beta 咧就係嗱要變正次方嚇，初中學過要變做正次方就係一 over 七嘅開二次方。三個咁樣就叫做完啦。